今日咧係一個2025年嘅春季好物啊！最近嘅天氣咧都開始慢慢有陣時冇咁凍，3月份咧應該都係差唔多進入春天㗎啦。同埋我最近都係一啲自己比較中意嘅，都想推介俾大家。首先咧係我身上邊呢一件 Lululemon 嘅 Define Jacket， 呢件衫紅咗好耐㗎啦。佢有分有帽同埋冇帽嘅版本嘅。咁我身上呢一件咧係灰藍色，佢着上身咧真係非常之修身，同埋咧佢有分長版同短版嘅。咁好似我咁樣咧，大約170着翻長版，同埋好似我梨形身材咧就會顯瘦啲。咁但係如果你係細粒啲嘅女仔啦，或者你本身條腰都係好可以露出嚟嘅話咧，咁其實 crop 版都幾好睇嘅。雖然佢嘅價錢喺香港賣咧係貴少少。但我覺得以佢嘅剪裁嚟講咧，係絕對值回票價，同埋佢嘅顏色選擇都好多。手袖方面咧，呢度都有個窿啦，方便你真係做運動，可能跑步啊，又或者做 gym 嘅時候咧，都可以真係用到佢一件有 function 嘅衫。第二樣嘢就係 tote bag， 韓國啦，同埋係春夏天咧，我覺得都好興一啲紅色，呢啲容量好大，好似我而家咁着住一件好深色嘅衫啦，襯一個紅色嘅環保袋咧，其實個造型感都好強啦，好 sharp。買啲有拉鏈嘅，我覺得好似會真係再實用啲。跟住就講下今次喺泰國買到2樣好開心嘅嘢啦。咁呢個就係我琴日真係用緊嘅一個 Cry Baby 嘅 tote bag， 好得意啊！佢本身已經好多隻啦，跟住佢寫住 Let's cry together, let's cheer up together， 睇咗佢作者嘅故事。狗仔離開咗之後咧，咁就日喊夜喊啦。呢個靈感創作咗 Cry Baby 出嚟，喊係一種情緒發泄，所以如果你唔開心啊，或者有咩情感想宣泄嘅時候，就盡情地喊啦。呢個都係泰國限定嘅一個扣針啦，咁我就擺埋喺度。跟住後面咧都有寫呢啲 Cheer up baby， 我覺得好精緻。雖然佢就唔係話容量好大啦，但係帶出街嘅感覺好似會好開心咁。好精緻、超級靚嘅Labubu泰妹，再加呢一個佢都係泰國限定嘅 tote bag。泰妹真係超難買，我最後都係喺鋪頭唔係好揾到啊！嗰啲泰服咁樣嘅 feel。講下呢樣嘢，仲買咗呢一條好靚嘅Labubu電話繩，我啱啱呢一刻發現。同呢個袋上面嘅呢一隻都係一樣，仲有我呢一個新嘅 Care Bear 嘅 case 可以搣出嚟啊！好似都係200幾港紙咁樣，勁開心咯！我而家個電話Labubu嘅 collection 咧，喺今次去完泰國之後係再壯大咗嘅，我係加入咗呢一個大春野同埋國王。仲有泰妹啦，同埋之前都買咗皇后㗎啦。而家咧其實我係揸冇 Coco 同埋大手領咧，就諗住收工。Cry Baby 嘅 collection 咧，我就諗住都係睇緣分啦，睇中意邊隻買邊隻。我冇話要儲齊嘅嗰啲強迫症嘅，係啦。如果大家都有儲開咧，都可以喺下面一齊交流下啦。咁跟住咧就講下頭髮啦，因為其實春夏天咧喺香港嘅頭髮咧就真係好難搞嘅。首先咧我就做咗呢一個 Keratin Treatment， 今日夾攣咗啫，但係本身啲頭髮整直咗，佢唔係傳統負離子嚟嘅，佢係將嗰個 treatment 再加直髮夾咁樣去夾直，咁望落去就會自然啲啦。見唔見到我頭頂炸咗好多新嘅 BB 毛出嚟？就係因為我又用咗另外一個產品。早排咧就發現自己影相嘅時候啲分界線咧，好似硬係都比較闊咗咁樣，唔知點解嘅喎。最近就轉用咗呢一隻頭皮護理嘅洗頭水啦，咁佢就係嚟自非常之人氣嘅韓國牌子 Panani。其實佢咧個香味咧就真係好高級嘅，好多韓妹都有介紹過。個味道咧係好似一啲木質調嘅茉莉花香味。用完之後咧，真係覺得啲頭髮超級順滑，真正做到深層滋養啦，完全唔係嗰啲假滑。呢個系列咧喺上年推出之後咧，就即刻成為咗佢哋嘅王牌產品，仲成日賣到斷晒貨。修護頭皮嘅同時咧，仲會幫手生頭髮。大家應該都知咧，喺韓國而家嘅護膚品入邊咧係好興加入微針呢個元素，佢哋嘅頭皮精華都係有加入㗎。最新呢一款咧就有3隻微針濃度，數字越大咧，微針嘅濃度就越高。3支都有咖啡因啦、生物素啦同埋啤酒酵母萃取物，都係韓國食藥署認可嘅防脫髮成分。7000咧仲多咗2個專利成分，防脫髮嘅效果咧就更加強。臨床實驗咧證明4個星期防脫髮量咧係可以改善185%。用咗2個月之後咧，就真係覺得中間嗰個分界位咧係密咗。用法都好簡單，前面咧就係滾珠頭嚟嘅。首先咧就用佢哋深層滋養系列洗頭護髮，吹乾之後咧就再揀翻適合當日用嘅精華。我就會喺成個頭皮咧用5000，重點咧再喺分界位置用7000。7000咧就1個星期用2至3次，3000同埋5000咧係可以日日用嘅。就算冇甩頭髮嘅症狀咧，都建議每日用3000去保養頭皮。其實頭皮同皮膚咧都係同一塊皮嚟嘅，護膚嘅同時咧，其實當然都
都係要修護你嘅頭皮，長久每日保養，效果係真係有分別㗎。勁簡單就咁用呢個滾珠按摩啦，用完之後咧又唔會黐粒粒，連手都唔使洗啊。7000嘅話咧，用喺髮際線上面咧係會有少少吉，但就唔係痛，係有一種頭皮喺度吸收緊落去嘅感覺，好快都會適應。我用咗唔算好耐啦，但係都覺得係有效果。最緊要咧用完之後唔會覺得頭皮油同埋痕啦，特別喺香港呢啲潮濕嘅天氣。而家咧仲幫大家爭取咗呢一個優惠，如果大家有興趣咧，都可以喺下面嘅 link 嗰度就可以買到噶啦。跟住想同大家介紹下 Hoka 呢一個牌子嘅波鞋，源自於我隻腳出現咗一個問題，就叫做腳底嘅筋膜炎。我上年10月去首爾嘅嗰一次咧，咁我就係同一個朋友去噶嘛，然後咧去咗4日咧就冇換到鞋嘅，咁我就係每日都着住 Access Kayano 14啦，冇錯，佢係喺我之前嘅最近不能沒有他嗰度介紹過嘅。咁大家可以望下呢一隻鞋同呢一隻鞋嘅鞋底係有好大分別嘅。呢個鞋頭咧係翹起啦，同埋入面咧係有個位咧，係彎到專登去承托一啲扁平足嘅人踩喺面嘅時候咧，都會有嚿嘢係凸起，係揞住嗰個足弓嘅。咁佢就好適合一啲扁平足嘅人。我相信大部分人着佢咧，應該都係舒服，係冇問題嘅。咁我之前其實去澳洲啊，又或者去其他國家旅行嘅時候咧，都有着過。如果唔係，我唔會帶佢去韓國血拼啦。點知原來咧，我係有呢一個弓形腳嘅問題，就係同扁平足係調轉嘅，腳板咧係超彎嘅。咁就同呢對鞋適合嘅腳型咧係相反嘅。咁你買嘅時候就當然冇留意啦，係咪？咁到我出現咗呢個筋膜炎之後咧，用咗好多個月嘅時間去治療啦。咁我去睇過西醫，食一啲消炎藥啦，跟住去中醫嗰度做過幾次針灸同艾灸啦。咁然後咧，亦都喺我朋友嗰部痛症治療機嗰度咧就做咗一段時間啦。咁咧，大家有興趣想知道啲資訊咧，我都可以放翻喺下面。聽咗個觀眾朋友轉咗着呢一個 Hoka 嘅鞋，講緊我係日日着下，都唔係會好痛嘅，可能10分大約會有1-2分感覺啦。但係如果我唔着住佢咧，就算我喺屋企行得耐或者企得耐咧，都會覺得嗰個位係好痛嘅。佢唔係日日都會發，但係佢就足以令到我係好多個月冇做過運動，由10月到而家都係喺一個休養嘅狀態。最紅嗰啲款咧，我試過晒，反而唔係咁啱我。咁最後咧，真係呢一對比較平嘅咧先啱我，亦都好好咧。嗰日喺馬拉松買嘅時候咧，遇到一個好好嘅同事啦，咁佢就介紹咗呢一個原因俾我聽，我先至會揾到一對適合我嘅鞋嘅。咁我而家就盡量冇咩事，我都日日着佢，着到我好翻為止。養生問題咧，咁我就仲去咗阿糖介紹嘅一間中醫敷藥通經絡按摩去濕嘅一個小店嗰度咧，做咗一啲療程啦。咁其實主要咧都係養生為主嘅。春天咁樣，個人咧就會好濕啦，或者你夜瞓啊、食嘢食得唔好啊嗰啲又係會好濕啦。咁其實嗰個咧係好舒服嘅，有得按肚啦、背脊啦同埋腳嘅。咁佢係逐 part 分開去做嘅。首先佢就會有部機去幫你推嗰啲位置先，個人係好濕毒，當然推嘅時候咧就會有啲痛啦。咁但係第2次開始咧就已經冇乜嘢㗎啦，個感覺就好似你出去按摩咁。然後咧佢就會又係用手幫你推啦，最尾咧就會有一個敷中藥嘅環節，再加包住一啲紅外線去令到啲中藥吸收啲嘅。呢樣嘢咧其實主要係暖宮，喺我身上有咩感覺咧？早幾次嚟 M 咧係有超多血塊嘅，咁但係咧最近一次咧就終於冇咗嗰啲血塊，同埋係排得好順啦。雖然我生完小朋友之後個 M 痛係好咗好多，但係唔會完全唔痛咯。但係做完呢個療程之後咧，係真係完全唔痛喎！大家有興趣咧，又可以 IGDM 我啦。早2條片唔知大家有冇睇到我嘅麵包控實測咧？咁我就有介紹過 MAC 嘅呢個 cushion 啦。雖然嗰條係合作片，但係呢個 cushion 真係超好用，我燒咗好多身邊嘅朋友去買㗎啦。今日嘅妝都係用咗佢啦，冇用碎粉嘅，就已經係呢一個好完整嘅效果，同埋咧。佢個 coverage 真係好高 ，build up 完之後咧唔會覺得厚重嘅，跟住又超薄啦，好方便啦。其實我嗰條片咧已經講晒嗰個效果同埋優點㗎啦。價錢方面咧 ，MAC 嘅嘢又係唔會太貴啦，日常用咧都係好啱。我覺得佢算係比較少數適合香港天氣用嘅 cushion 咯，特別係春夏天，所以大家一定要去 counter 試下。用完佢之後咧，我就會再噴一個 setting spray Olivia 呢個 So Natural 嘅呢一款啦。咁我知道有朋友咧唔係話咁中意佢嘅，咁但係喺
喺我身上咧，除咗冬天真係好乾嘅天氣之外咧，其他時候我用任何粉底夾咗佢咧都係 OK 嘅。噴出嚟嘅粉霧又係超級細緻，佢有少少香味嘅。如果對香料係好敏感嘅朋友咧，小心，而家都好容易買到佢嘅啫，好似 HKTV Mall 都有。仲差緊大家防曬合集，快㗎啦，快㗎啦！呢個係有少少調色效果好紅嘅 Elixir Day Care Revolution 嘅 Tone Up SPF 50+ PA 4個加嘅防曬。咁我搽出嚟俾大家睇下咧，佢唔係嗰隻粉底顏色，但有少少粉紅色嘅。所以咧，如果你係皮膚比較蒼白啦，又或者黃嘅女仔用佢咧，其實係好啱嘅。但係我自己因為我係泛紅皮膚啦，都屬於白嘅，咁所以咧我唔係話真係好需要佢呢一個 tone up 嘅效果。咁但係都會精神啲嘅，因為始終而家年紀大啦，點都係起身會有陣黃氣嘅。但係用咗佢咧就會覺得整體膚色係均勻啲啦，好唔立㗎。用完之後塊面咧都幾舒服嘅。咁你睇下用咗同冇用咧，就會覺得好似遮到嗰種色素嘅感覺係會平均啲，後面都有個 standard 嘅 size 話俾你知要搽幾多，直接一支就好方便。如果朝頭早返工啊、接送小朋友嗰啲咧，都係可以用佢嘅。跟住係呢一個 Kiko 新出嘅 Unlimited Double Touch， 最近就都拍咗一條 IG Reel， 但係我就未剪未出，試咗佢哋呢一隻唇彩，真係好好用。我今日就 mix 咗呢兩隻色嘅個嘴，139號色同埋126號色啦。咁一個就係粉啲，一個就係橙啲正常嘅 lip stain 啦，但係佢唔會好乾嘅顏色，係你滿意 blend 開咗嘅程度之後咧，就再喺另外一邊咧就加翻呢一個好似指甲油咁樣嘅一個 gloss。咁最緊要咧就係佢呢個 gloss 咧就唔會好似一般嘅 lip gloss 咁 greasy， 即係佢唔會好黏口啦。同埋咧佢飲水咧都唔係好黐杯嘅。如果你都想 on trend 試下而家都好 juicy 好 glossy 嘅呢一種 lip gloss 咧，呢一個咧反而我覺得係幾啱嘅。持久度方面咧佢都做得好好嘅，所以佢需要用眼唇卸妝液去卸。咁我有個媽媽朋友咧就介紹咗呢個 Decote 嘅 Lipsum Advanced 嘅呢個潤唇膏俾我啦。咁我唔肯定呢個係咪 full size，因為我突然間揾到屋企有，佢好好用啊！佢唔係嗰種咧張住嘴嘅潤唇膏，佢係好輕薄㗎，好似乳液質地咁樣嘅。佢又真係做到嗰種透薄嘅滋潤感㗎喎。用完佢之後咧，第二朝起身個嘴咧真係唔覺得乾㗎喎。同埋咧佢仲有個隱藏用法，都係嗰個媽媽分享俾我聽嘅。眼底眼紋多啦，咁然後要上 concealer 嘅時候咧，都會覺得好容易棘粉啦，又或者出翻啲紋出嚟咧，咁你就可以用呢個打底。佢自己實測過咧，喺佢身上就唔會生油脂粒。最後一樣咧，日本非常之人氣牌子 Shiro， 其實我買過佢哋嘅香水啦、hair spray 啦，但係我發覺佢呢一個新出嘅全身都用得嘅 cream 超級香，真係好啱春夏天，係佢哋好經典、好出名嘅味，叫做 Freesia 小蒼蘭，好似以前細個中意 Anna Sui 香水嘅嗰種味，但係佢係好持久啊！就算搽喺頭髮度咧，都唔會覺得佢好笠。我就擺喺床頭，夜晚咧瞓覺之前搽完佢咧，個心情都會舒暢啲。所以如果大家去開咧，就可以試下佢哋呢一個新產品，同埋佢價錢都幾抵，平過佢哋香水啊或者其他嘢都幾多嘅。今日咧就分享咗好多我最近中意嘅嘢啦，又或者適合春天嘅好物啦。希望大家都中意今次條片啦。中意嘅話咧就記得 thumbs up 啦，同埋 subscribe 我嘅 channel， 仲有 follow 我嘅 Instagram。我哋下條片再見，拜拜。